我，呵呵，徐迎风，你真是太不自量力了。徒儿，邪不胜正，将你所学镇定应付，先摸清他的全路。请。今天我倒要看看蛇鹤法步有什么威力。来，好。打得太急了。冇啦！做太監都仲得嘅。大難不死，必有後福喎！今次唔錯啊！烏龜縮頭唔縮尾。有錢啊！我踩！哎呦！起身！老前輩，嗰啲係咩嚟㗎？秘笈啊！老前輩，等我幫手。好彩我同你鬥住。死靚仔，又係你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對付佢只能自取，不能夠力敵啊，知道嗎？自取係嘛？得啦，呢啲叫自取啦。你睇到啦，單腳都打贏你。好嘢咧！單腳，3隻腳都打斷你啊！捉住個正嘢未出咋？師傅啊，秘笈有呢招嘅咩？佢倒轉嚟睇啊！我有錯著。你閃得都幾快喎！哇！你想將軍抽車啊？
係青頭佬。哇！呢招咁熟口面嘅想打死人啊！你梗係膽生毛頂啦，買杯菜唔知掟咧。啊！唔好埋你啊！唔好埋你啊！我唔打交㗎，我唔打交㗎。唔打交先用抽鞋掟。夠皮咯喎，唔好再打啊！哼，睇唔出你個僆仔有料到噃。你啲係咩拳啊？細佬學下嘢啦，呢招叫做螳螂出洞。我呢招叫做靈蛇布陣。螳螂布陣。毒蛇在後。大福，放心啊！哇！慣福發火，非同小可喎！我都話唔打交咯。綁手綁腳啊咧！哎呀！你功夫雖係有，賣家腳步浮，打嚟3兩下，哈哈，隨地摸磚頭。打到攞碌嘢出嚟，鐵棍！打蛇隨棍上！哎呀！我係青竹蛇嚟㗎。我呢招叫撥草尋蛇啊！哎呀！擔兩斤過嚟啊！走得㗎。師傅，今晚啲酒菜準備好未？搞掂晒啦。快啲
搞掂佢啊！今日好多人嚟㗎。喂，徐師傅，辦喪事啊？你個死爛攤你話，上次梗係打你唔夠皮係嘛？而家有身痕啊！身就唔痕，不過手痕啫。好，今日我哋加餸。師傅，我哋加咩餸啊？藤線炆豬肉。攞我隻滾嚟。啊係。燒肉、沙梨篤，幾好，幾好喎。師傅。飲杯。哇，好牙力喎，碗都俾佢咬崩。吹咩？唔好亂咁懟啊，有牙嘅。我猜。哎呀！你而家就凄涼個凄啊！坐穩啊！屎忽撞棍王啊！餓狗搶屎，哼，差啲。到啦啩？飲醉咗啊！哎呀呀！哎呀！
今次又有酒飲啦。碰你街！好啊！係啊！魏蒼龍，你佢哋兩個都喺我嘅手上，你要考慮清楚。我老實話俾你知啊，你嘅師母根本就冇病，係我落咗毒藥。你將佢哋3個打死之後，我就將解藥俾你，你哋翻唐山，我同你就一了百了。呢啲就係我最後一步棋啦，就係我派阿三去落毒藥嘅。如果你唔聽大哥嘅說話，咁你師母一定會痛死為止。你都係乖乖地罷啦。你再執迷不悟，只要我一喐手啦，呢2條命就係咁大啊！浩偉，點解你一路瞞住我？點解你要同呢種人做嘢？我黎蒼龍，你唔好逼佢。浩偉，李師傅一身忠義，假如你幫人為非作歹，佢死都唔會眼閉嘅。為咗我，為咗唐山門嘅忠義着想，你好好地照顧你師妹啦。師母，係，我呀，哎呀！
我